太陽馬經，搭本《中華英雄》。嗱，12啊！喂，呢本上一期嘅喎，今期就出咗啦。未有啊？人賣書，你賣書，你特別執書，你咪聽黑食。冚家產，你講咩啊？邊有冚家產？因為慈雲山大廈嗰講嘅嘢都唔得，你講啊！蝦哥咩蝦哥啊？冇你講嘢啊！大家你搞乜嘢啊？上車啊！快啊！再俾我見到你賣過期嘅《中華英雄》咧，我就同你散檔，我唔係講笑嘅。嚟啊！開車！超哥，今晚有咩搞？去到你咪知搞乜咯。第一次同阿俊哥做嘢，真係有啲狐假虎威咁嘅感覺啊！你講嘢啊？講咩靚仔？講多次啊！我講錯嘢咩？我意思係話，俊哥咁威，我哋幫佢做嘢咧，咪帶起埋我哋都威。俊哥自憎人多口水㗎啦。沉默是金，沉默是金。你收聲啦，好唔好啊？張國榮唱嘅。你第一日出嚟行，你知唔知遲到會累死啲兄弟？對唔住啊，成哥。因為喺半個鐘頭前見到你九龍塘出嚟，你遲早俾女人累死。今晚要冧嘅係黑牛。嘿，好啊！呢個冚家鏟害兄弟勾數，一追懟冧佢啦！佢而家睇緊你，戲院裏邊有10幾個佢哋嘅，其餘佢嘅馬仔。喺側邊。戲院門口今晚泊咗架警車。唔用啦，仲有2個字就收工啦。大狗同木嘴應該到咗金巴利度。行啊行啊，快啲啊！行開行啊！阻住條街咩啊？咩傻佬啊？開啊傻佬！你咩料啊？咩料？死仆街！喂！你兩個做咩？你啊！由呢度行去戲院需要6分鐘，大嚿煙車過好多次，我哋對標。你老豆俾你隻撈啦，你二叔公仲未攞翻？阿超，佢邊個嚟？哦，慈雲山落嚟嘅爛命輪啲僆，幾難砌嘅。俊哥你好，好榮幸我可以幫你做嘢。我叫大蝦，好大個大，龍蝦個蝦，你多啲提攜下我當你係我偶像㗎。世爵會，我戲院俾人劈啦！咩話？大佬俾人劈啊！林家爭！你而家聽咗做咩啊？嚇！大佬，我聽到電話話你喺度俾人捕，捕你老母！捕邊敢捕啊？睇下，知唔知大佬可能俾人整蠱？仲唔撚？我知你走，走。阿哥，會唔會真係有人想喐你？嗰啲含你含啦，唔該你。有冇搞？呢一張係戲院嘅地圖，有4個出口，細啲，同我塔晒所有出口。係。其他人負責掩護。係。黑牛由我嚟照顧得。你又立支水油鐵啦！我喺深圳燒過槍，啲公安話我係燒槍天才嚟㗎。燒嘢你係天才，走去封住個門口啊！睇住你啊，霎下霎下。正哥，唔好催我，遲先先。我諗阿招今晚唔會嚟㗎啦，你琴晚同佢炒到咁行。我知你每次上去之前你想見見佢啊嘛，佢同你咁耐就旺咁耐，上次都行開咗咁，你又俾人毒啦，仲幾乎俾人搞掂埋。總之我見唔到佢，好似冇咩信心。但係咁啊，你今晚唔懟冧黑牛去撲街，就冇機會㗎啦。
行。阿蕉，俾分咗我。唔好掂喎！俾我見到你同第二個女人喺我張床上，我點原諒你啊？不過我知你今晚有單大嘢，你見唔到我唔安樂㗎啦。等我翻嚟。10點15分，無論得唔得手都好，都要翻嚟集合。係。識唔識我啊？我都係市級友嘅。我仆你老母啊！仲想點我？仆街啊！搞掂佢！你食碗仔反碗面，你冚家鏟死有餘辜啊！兄弟，我袋裏有5大萬 cash，你放我走嘅，我喺外邊等你。啊！你當我大蝦咩人啊？50萬，放喺邊個袋？阿妹，俾咗佢先。炳哥，我打死咗阿牛，我親手打死佢，話呢鋪玩得好勁啊！打槍換真相，先生。行，我行啦。分咗諗住嗰3槍。你都記住啊，開槍係打心啊，唔好打個肚啊，打到冇快死㗎。嚇！應該你就算唔使理我啊。我似係掉低氣就唔理人咩？唔似。
講真，如果你掉低我唔理，我會嬲你㗎。關二哥，你一定要保佑阿俊。如果一定要有事，就等我有事。點啊？同佢上去。個傷口好深喎，快啲送去個貓叔度啊！貓叔嗰度冇得輸血㗎，咁點啊？送去醫院。你癲咗啊？你啱啱冧完油啊，去醫院博拉啊！唔通我睇住兄弟死啊？得㗎，阿貓叔就得㗎。我仲要帶你見阿公，你唔可以死嘅。我下次唔會成個肚腩。快啲上去先。你唔使自己去啫係嘛？我手車快啊！你成日真係咁嘅，淨係顧人哋唔顧自己。如果係我自己顧自己嘅人，你都唔會中意我。俊哥啊，俊哥，我好怕打針啊！我寧願俾人捅兩刀，我都唔打針。唔好怕俾啲兄弟知，我個人唔係好襟得魚㗎。講下關於你自己嘅嘢。我叫大蝦，龍蝦嗰個蝦。我有個女叫蝦米，今年4歲。我老婆係冚家產。天意佢又實黑迷，佢留翻條命，紮緊㗎。紮緊係啦，2年前喺家計會紮咗。有冇回事啊？我朋友中咗槍啊！咩事啊？我朋友中咗槍，你叫醫生啦。咁你俾佢身份證我睇下。身份證擺邊？上個月跌咗啦。冇身份證去醫院唔收喎。你叫醫生先得唔得啫？點中槍㗎？我就行下街，大家聽到槍聲，見到個女帝。咁好彩，佢家留低，你同我止血先好嘛？問清楚先嚇。你問啦，如果死咗係咪你負責？阿 Sir，你肯定唐俊啊？佢呢2年喺尖沙咀咁風行，反悔認都係佢㗎。唔好咁串啊！阿 Sir，唐俊先生，我哋 O 記，我姓畢嘅。德 Sir，有乜鬼講？我哋有單嘢想請你翻屋企傾下偈。你當請我翻去協助調查，定當係拉我 What's the difference？ 咁啊分別大啦，俊哥，只要你唔肯去，冇人可以逼到你去嘅。你班顧客就係上開部，我人多過你啊！你唔好夾硬嚟啊！以為唔係我就隻得搶埋呢條炮，係咪收翻大㗎？我哋今日嚟即係想請唐生翻協助調查，唔係想拘捕佢。嗱呢句就啱聽少少，係就約個時間，等阿俊哥得閒就上 O 記揾你哋。幾時？即係下晝3點，我自己上。Thompson 總督察，你對我哋社團不嬲都冇乜好感。頭先佢哋無禮，我代佢哋 say sorry。聽日見啦。俊哥，差佬靠得住豬乸會上樹啦，因住佢出蠱惑。阿超掹咗啦，我諗佢翻去靠喺屋企。睇住大家。好啊。荷里活有間大酒店啊，有3個肥婆6個呢。威哥，咁開心嘅，飲咁多酒。哇！你都飲到眼紅喎。係咩？阿俊咧，呢條仔啊，唔好講佢，我換個支咪嚇。誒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阿俊好仔嚟嘅，出去行當中啊，我未見過咁好仔嘅。你兩個嗌咩教啫？唔好成日講佢啦。阿俊我好細路，嗰晚嗰個女人都唔知點樣上佢，阿俊醉到一撇，我保證啊，咩冇做。冇媽唔食魚㗎，唔好講得咁俗氣，我哋飲杯酒好冇？我都想阿俊好，我帶佢出嚟嘅。而家香港9龍，邊個唔識俊哥啊？
幫佢威都好，我都有面。咁阿俊都好尊重你。喂，你唔好以為我靠佢照我喎，我腳都好犀利喎。啊，我邊你睇？得啦，我知㗎啦。唔得嘅，唔得，我知嘅。嚟。哎呀，威哥，咩事啊？你就係呢度出晒名嘅靚女經理啊！我就呢度經理，有咩事出去傾好冇？係咪出九龍塘傾啫？你班冚家產買棺材唔知定？你知唔知我邊個啊？嚇！大佬，大佬，啊，大佬！好少人大佬，大佬啊！哎呀，大佬啊！你以為對住大陸雞我就驚你啊？你懟冧佢咯！我同佢唔係好熟㗎咋。唔好以為我唔敢啊！係懟係爽爽快快啊！好啊！啊，俊哥啊，大佬，俊哥，你班新界仔，你大步蒲開，你香港做咩啊？踩場啊！俊哥唔好啊，我哋唔識死。叫一個我大佬，一個我老婆，我會唔會俾你走啊？大佬，你大人不結算，歡迎我。偉哥，你兩個冚家鏟，點算都冇到。偉哥，聽我講，你蒲少啲 ，keep 翻好個身體，好快就好似之前一樣。俊，自己知自己嘢，你而家玩唱布釘啦！呢啲咁嘅冚家產仆街，而家淨係識你俊哥咋，邊度識我威哥啊？即係你冇條炮啊，咁不一樣驚你，邊有計啊？冇錯，係扶偉哥翻嚟。哦好。啊，俊，聽我講多句，一句咁多，或者我見咁多女人，最啱嘅你一個，你好地對佢。你錯過咗，呢一世揾唔翻，好啲照顧佢啊！阿姐，你拉住個人冇用，我拉唔住我心啊！你仲唔信我？我今次信你冇用㗎，你係大佬嚟㗎，你以後一樣會醉，一樣會不省人事，一樣大把佬想同你上床。我唔可以唔俾你出街嘅。你俾2年時間我交低晒所有嘢。2年之後咧，你就更加多細佬，更加多地盤，更加多應酬。我咧，我做阿嫂嘅就更加大方，更加要識做人。除非你同我加拿大，我想你冷靜啲。我而家好冷靜，我希望你同我一樣咁冷靜。你諗到點做先嚟揾我？我睇你食煙一支火支咁，你唔怕生 cancer？我呢種人一個唔好彩，就算唔生 cancer 都會死。呢2年你唐俊個袋黃黑兩塊都紅到發紫，你唔怕樹大招風咩？北 Sir， 你同我講嘢你直接啲。今次我揾你唔係講黑牛嘅事，當然站喺公事上嚟講，我哋一定要查。但係講到私心，我同出邊班兄弟都拍爛晒手掌，殺佢嗰個簡直係為民除害。我哋講正題，你今次叫我上嚟係咩事？你自己睇下。唔好意思，我英文名佢冇，麻煩你。係美國 FBI 嘅情報，佢哋查呢單料已經2年，顯示你係一個喺香港運高興過美國集團首腦。北 Sir， 你屈我，我屈你，我屈你就會約你上嚟。仲有幾年到97啊，我哋唔想亂。你一日仲話一事嘅，我哋就會好做事。換個冇人先一上嚟，盞搞到烏煙瘴氣。你應該知道，俾 FBI 跟到，全世界你都冇掟走嘅。全行嘅人都知道我唐俊係唔會走廢。如果係真嘅，你最好 check 下身邊邊個嚟我哋嘅袋出邊招搖。我唔係講笑。如果呢次你斷正，你一世都唔使旨意翻身。麻煩你，好事我走先。阿唐生，
我知你哋認為差佬靠得住，豬乸會上樹，但係今次棵樹上邊真係有隻豬，你自己小心啲。阿叔啊，我知你係冚家產，咁都唔使咁出力宣傳㗎，係嘛？冚家產嚟㗎，冚家產你送錯地方，啲人都送去青山至啱㗎嘛。姑娘，我唔掂呢個冚家產咁產。知渣渣。冚家產，嗱伯咁啊嗱，你產少一陣，等我老婆攞湯俾我飲嘅時候咧，嗱我整碗你嘆下啦。冚家產，冚家產，公公啊，你知啦，冚家咁大棚人仲話冚家產？喂，肥婆，你攞有大啲啊！我哋插你啊！我慈雲山打個對頭，你坐就坐，你信我爆出得啦！你快俾啲你，你快俾啲。燒你條街係咪鬧我啊？你夠姜唔好走，我而家就扯油。我劈死啊！衰婆話你唔嚟啊！搞到俾班冚家產恰我，係咪？哎呀，喂，哎呀，乖女。你手做咩啊？咁多銅條嘅？冇嘢啊。哇！咩條街市咁㗎？想熱死人咩？你都着透視裝啊，仲嗌熱？湯咧？得閒煲啊！嚟飲呢啲啊，仲有呢個。知你帶支嘢啦。我哋帶咗魚翅嚟啊！咁出去食啊，出去食啊！一叫唔好帶魚翅咯，帶燕窩嘛。咁你又打到個女咁啊？我曳啊，梗係打我啦！咁叻你教啦。親生嘅女王啊！衰女嚟講啊，你係咪曳啊？喂，係咪抵打？我係曳，阿媽知打我。好啦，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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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。哦，以後乖冇事，以後乖冇事。屋企冇晒錢啦，你係嘛？冇啊，有咋？要唔要啊？人出嚟行，你出嚟行，攋嘢都冇安家費，你個大佬點做嘢？喂，你唔好計我大佬啊，我偶像嚟㗎。大俠，俊哥，少哥，點啊？冇咩事啦嘛？冇事，踢波都得啊。係咪有嘢我做啊？我即刻出院㗎喎。你好翻先啦，大把嘢你做。多謝俊哥，我老婆啊。嚇，俊哥送俾你，揸住啊！喂，多謝晒俊哥，點好意思啊？多謝超哥。哇！佢真係冇晒錢。你我聽俊哥我哋有喎。多謝晒先啊！又冇錢，又有手提電話，啊？做咩啊？咩嚟㗎？啊？我細路女真係。個醫生話我唔知生咩力強咁啊！得啦，我走先。你電話邊度嚟㗎？唔睇我借㗎，走先俊哥。你老婆成日戰鬥甲咁喎，大蝦你又飽啊！可惜佢唔中意同我戰鬥啦。撲你個街啊！屋企點會多咗個黑人嘅？唔該晒啊！咩事啊，大婆？你翻嚟就好啦，你個老婆啊，好唔係人啊！我幾十歲睇唔過眼啊！你講清楚啲。你自己上天翻睇下，我冇陰功㗎。我救你！唔使驚，媽媽喺度。唔使驚，媽咪咧？哎呀，冚家產！係咪好乖嘅？係咪食咗飯未啊？
媽媽罰我冇飯食。爸爸同你食嘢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好乖嘅，嚟。有豬手啊，食多啲豬手嚇，食多啲豬手。有菜，哇，好靚油菜，好靚油菜，哇，仲有水餃。夠啦，爸爸。冇使幫我睇住個女，爸爸做啲嘢好快翻嚟嘅。爸爸，唔好抌低我啊！乖嘅你。爸爸唔係唔要你啊，爸爸係有少少嘢要你做啊。話俾爸爸知，屋企有冇個黑人？老闆，2碗淨湯。啲湯好滾喎。怕咩？有啲話會大手啊！怕咩啫？都係打黃金嗰啲嘛。攞咩咯？幾錢啫？唔怕啦，怕咩嘢啫？衰嘅，成日都係咁。衰婆你勾佬！我沙比比原來係你，等我以為屋企有個黑人喺度，嚇得我幾交關啊！係你為唔為你老婆咋？唔關人事㗎。幫新鮮咪雞精你補身啊！算啦，一場相識，幫尋起嘢嚟算數。你以為你老婆，以後各不相干，咁我咪好着數。妹妹你乖啊，我同你去食雪糕啊！係咪乖？食雪糕。爸爸你仲流緊血啊！我唔緊要，啲血啊流下乾㗎。徐大蝦帶個女嚟博同情啊！上嗰鋪啊同你講過，千祈唔好斷正俾我。呢鋪仲冧友添，我都幫你唔到啊！我老婆係俾個冚家鏟斬死嘅，我就係自為我冇落樓啫。依家嗰條友仔得半條人命，你講咩都得㗎啦。喂，死差佬，你唔好砌得一砌喎，家陣。咁多嘢講。哎呀！打！哇，正哥！就係佢。係。你哋做咩啊？我哋想保釋徐大蝦。你當呢度係中國城啊？中意帶邊個走就帶邊個走。佢謀殺啦！你而家第一日當差啊？因為你大陸嚟㗎。你講咩啊？香港法律啊，未經裁決係人都冇罪㗎，要法庭證明佢有罪㗎。你估呢度係大陸啊？一拉咗就當正人有罪，要人哋自己證明自己清白啊？你頭先嘅口吻啊，分明係想未經裁決就釘死佢。你係邊位啊？黃大文 ，Barrister Queen's Counsel。我睇你個樣都係唔識聽英文㗎啦，費事同你講。喂，你做咩成身血啊？佢哋打你啊？我哋揸去驗傷。佢唔係打我，佢嚴刑逼供啫。喂，唔好亂講嘢喎！佢想講咩都得㗎，包括粗口。你可以攞嚟做呈堂證供，不過就唔可以唔俾佢講嘢。
阿 Sir， 香港有人權法㗎。誒，去驗傷。喂，唔好玩嘢喎！唔係你話唔玩就唔玩嘅，慘得過我哋想玩啊嘛！大蝦，由而家開始你一聲都冇出，保持緘默啊！食咗飯未啊？粗粗地魚翅撈飯誒！誒，爸爸。喂，即叫即到啊，阿哥。唔好意思喎，電話壞咗。唔緊要。頭先阿俊哥請食飯，我打咗包天九翅，本來想話孝敬老婆嘅，唉，食住先啦。仲有3個鮑魚。阿 Sir 啊，你叫啲乾淨牛都到咗咯。乾爭爭點食啊？啊，食埋佢！大蝦，你放心啊，黃大狀一定會幫你打贏呢場官司。俊哥，我真係冇殺過我老婆。我信你。我件事想求下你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照顧下咪幾日啊？痛唔痛啊？以後冇人敢打你哋嘅，記得錫晒嚇。係咪俾人打發㗎啦？叫佢哋唔好打爸爸啊，千祈。細如爸爸應該要瞓覺覺㗎，知唔知啊？嚇？誒，做咩你？流鼻血咯。好熱氣咩？我係慢波嚟㗎嘛，我見到啲人着短褲咪流鼻血。喂，唔係咁啦，要細路喺度。哎呀，姐姐好眼瞓啊！姐姐我都眼瞓啊。喂，我話應承照顧蝦米啫喎，冇話應承照顧你。爹爹，你收留我啦，好慘㗎，冇人收留我啦。肉麻到死都唔知你點做人大佬嘅。大佬唔使拍拖啊，喂喂。我前咗啊，邊個同你好翻喎？我計劃過，我哋3個男超生喎，你先考慮唔同你生啊，唔使。嚟啦，拍你啦！唔好唔知啦，你想點啊？法官大人，我冇嘢問啦。徐大蝦當晚翻到屋企，見到你同埋佢老婆喺屋企入邊，你哋當時係做緊乜嘢㗎？吟詩作對咯。哦，吟，然後隊啊？吟詩作對啊，唔識中文㗎你？喺香港做大狀師係唔需要識中文嘅。咁嗰晚你吟完隊完，徐大蝦就撞咗入嚟，勒索你10萬蚊，你唔肯，咁咧佢就揾滾水淥你嗰雙眼，再斬死徐增碧波，然後推你落樓，係咪啊？啱啦，冇錯啦。你有翻咁上下大隻㗎，唔係咁容易推你落樓㗎噃。當時我俾滾水淥到雙眼，乜都睇唔到，佢咪暗算到我咯。哦，係佢推咗你落樓，然後咧就斬死徐增碧波，然後再落樓下用滾水淋你嗰隻眼咯噃。唔係啊，佢先揾滾水淋我雙眼，然後斬我老婆，跟住再衝落樓。哦，原來次序係咁嘅，但係佢揾滾水淥你隻眼，你咩都睇唔到㗎啦。點解你話睇到佢斬死徐增碧波啊？唔係佢唔通我啊？你只需要答你有冇親眼睇到佢斬死徐增碧波就得啦。有定冇？冇啊。咁你點知佢斬死徐增碧波啊？咪又試下啲講俾我聽嘅咯。人哋話俾你聽嘅，咁點解你當正係自己親眼睇到咁話俾大家知啊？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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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唔好拉我爸爸！爸爸，爸爸，你哋唔好拉我爸爸啦！爸爸，爸爸，你哋唔好拉我爸爸！爸爸，爸爸，你哋唔好拉我爸爸啦！爸爸，你哋唔好拉我爸爸！
肅靜！肅靜！呢個細路女係邊個？係徐大蝦個女啊，大人。佢已經失去咗媽媽，而家世上唯一嘅親人就係佢爸爸啦。呢個與本案無關。非常有關啊，大人。根據驗傷報告，呢個細路女喺佢爸爸住院期間，屢次受人毒打，全身都係藤邊痕。而根據我哋嘅證據顯示，呢一個人董彪經常出入徐家。換一句話，即係話董彪同埋徐增碧波係非常之有嫌疑虐待兒童。虐待兒童係唔正常嘅心理，一個心理唔正常嘅人所作嘅供詞，究竟係咪可信呢？請各位陪審員自行判斷。經陪審團商議，現在本席宣判，被告徐大蝦第一項謀殺罪名不成立，第二項傷人罪名成立，判監18個月，緩刑2年。批令。你爸爸唔使坐監啦。係咪真㗎？我仆街律師啊！點出嚟冤我？我唔係律師，係大律師啊！你唔知我邊個咧？我知你係一個心理好唔正常嘅人。你仆街，身痕點啦係嘛？邊個身痕啊？你呢啲咧就叫做弱小民族埃塞俄比亞法蘭查。你當係老襯啊？我自細就加入咗呢個社團，輩份仲高過唐俊啊！佢見到我都叫聲我阿叔啊！我雖然冇出嚟做嘢，不過阿公啲事咧我就幫硬嘅。你想召我啊？我諗你想偷林青霞、張曼玉仲易過啦。我咩都睇唔到啊！喂，打開啲啊！畫花我車翻㗎。聽阿俊講你好勇喎，以後阿公又多人出位啦，嚟啦，飲杯。係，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威哥，近排啲風吹得好行，黑牛個細佬請班烏鼠話要報仇，呢度自己地頭都驚，唔係啊？唔係近排好亂。我俾膽你，放心飲啦，嚟啊！嚟。傅威哥去廁所啦。我嚟。等我嚟啊！我跟咗威哥10幾年，呢啲嘢我最熟手。咁高興嘅？我未見過你嘅。哦，送嚟㗎。有冇死咗？有機你講呢界得我隻抽啊！男人攞狗隻呢排做咩啊？啊！有個手無寸尺，打伏低。轉咗片啦喂，睇住，你驚我哋出嚟？我哋啲第一件事以無歸嗰上場。
俊，你翻屋企先啦，佢目標係我同偉哥。咁你小心啲。幫我睇住黑明。唔該晒啊！行啦。喂，死咗爛啲槍做咩？一砰！哇！2條炮咁厲害嘅，用咩子彈㗎？攞嚟睇下，係鋼芯子彈，普通避彈衣同埋夾板都會打得穿。扶威哥搭的士俾趕住。真係，對方可能會踩我哋場，你即係翻去收我哋細陣啲文件，唔係俾佢哋攞到就麻煩啦。睇住偉哥。You are under arrest. You have the right to remain silent. 你放開我啊！好關我！你留翻床翻過我啊 ！Take me away. 即係承認我走高堅啫。我呢就叫何撚仔，係偉哥叫我嚟救你嘅。走唔走咧？隨便你。俊，你冇嘢就好啦。咁人懟冧晒啲賊佬，即係承認我走高傾啫。傻仔啊！呢鑊人哋明做巢你嘅，死梗嘅。我一收到風即刻嚟救你。如果唔係你起碼36。咁我而家點？翻大圈啦，上個兄弟多。今晚大飛去圍東。上圍東，即係好多樓賣嗰度。事不宜遲，天光前一定要走。香港啲嘢，香港由我啊！我掂啊！我唔係好老啫，唔好飲咁多咪得咯。荷蘭仔翻咗嚟，幫到我手，仲有大蝦，大蝦都幫到我。考慮下，你冇得諗噶啦！全香港差佬刮緊你啊！你死路一條噶！你信我啦，信我啦！準備車，即刻去碼頭路。咪住，一個鐘頭時間，我見辣椒。我會照顧自己㗎啦。你去到惠東打電話俾我。我唔會打俾你㗎，你條電話線俾人跟緊。如果你有事，你揾威哥或者大俠。我唔會有事，我
我識點照顧自己，我知點樣同啲差人講嘢。我應該跟埋你去車房，或者會冇事。我真係唔知講啲乜嘢，但我希望你明白，無論發生咩事，你係我呢生中最愛嘅女人。真。啱嚟㗎，天光啦！你而家咩態度啊？咁同阿俊哥講嘢。超。80蚊咋喎？嚇？誒，先生嚟得個頭啦，80蚊咋喎？嚟啊嚟啊嚟啊！嚟啊嚟啊！係啊，80蚊咋？行啦，著草啊，你嚟咩？好正啊！嚟啊，過嚟啦，試下。有個火啊！求其3間自己搞掂啦。你咁個仆街你！算啦。俊哥，你唞陣，我聯絡啲兄弟嚟見你。你喺荷蘭4年，點解咁熟悉大陸嘅嘢？嗰幾個兄弟係同我一齊響荷蘭翻嚟嘅。啲咁嘅仆街，我硬係睇佢都唔順眼，遲早打落金㗎佢。冇搞咁多嘢，你唔發覺呢件事有啲唔同？總之你樣樣小心啲。大佬威冇理由跣我哋嘅。寫頭先價錢到80蚊一平咋？係咯，快啲落嚟啦！係啊。老細個頭痕唔痕啊？又痕到飛起添啦！咁興唔興啫？直頭興過火屎啊！乜你咁心急嘅啫？我幫你洗完佢頭先，至慢慢再上去梳盤㗎嘛。好啊，你講啊嚇，咁我哋洗完個大頭去搞細頭。乜咁鹹濕㗎？係啊，驗眼啊！幫我攞條毛巾嚟。喺隔離就自己攞啊！呢度啊！
點算？出嚟啊！我喺度啊！抌低把槍，唔想你兄弟死亡。抌低把槍！霆哥，救我！霆哥！唐俊，你死硬㗎啦！你知沙色隻右手都廢埋，你邊靠我嚟啊？威哥對你唔好，出埋我哋。威哥對我梗係好啦，所以我冧硬你㗎啦。你講咩？威哥會有我懟冧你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講咩啊？唔一定離開香港，我點會離我屋企相信你真係走曲 cam 啊？唔響呢一度要你永遠消失，個跛佬又點會 cos 啊？仇姑經係佢，係佢。你只有怪你自己蠢啊！我估唔到我俾自己大佬出賣，下世投胎醒啲啊！唔好孭硬住，我唔會俾你死得咁容易嘅。我忍你好耐啦！個神威哥喺香港撳住，我一作對冧你啊！死啦你！任何人都唔可以信。嚟，外賣㗎，唔該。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啦。哦，多謝。個 pizza 調轉咗嘅。辣椒，你聽到呢餅帶嘅時候，我已經去緊越南，我而家俾公安追緊，就好似一隻受咗傷嘅狗咁。但你唔使擔心，我一定唔會死，我要留翻條命。我話俾你聽，害我嘅人就係雷威。處心積慮捧起我，根本上就係想嫁禍俾我。走曲經嘅人就係佢，你一定唔可以信佢，亦都唔可以信任何人，包括大蝦。我而家唔知我身邊邊個我朋友，亦都唔知邊個我敵人。你而家最好即刻離開香港，雷威好快就會撩緊你，佢知我一定會同你聯絡。
威哥，啊，你呢啲真係讀㗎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啊，好嘢，威哥，好嘢啊！下次唔好話我讀啦，我知真係係㗎，威哥。咦，辣椒，做咩啊？阿俊係咪喺胃都有事啊？嚟嚟嚟，坐低先講。早2日，我上面有個親戚打電話落嚟話我知，話見到阿俊。點啊？講啊！萬大有我唔掂仲有班兄弟。有冇煙啊？啊，俾有煙我。係，食煙先。啊，個袋我幫你拎住先啊。哇！阿俊好慘。咪究竟係邊啫？我送咗佢上去之後，音都信全冇啊！講啦。佢揾人送咗封信嚟，話佢而家響邊啫？講啦。一早話俾你聽，我隻腳勁㗎啦。啊！辣椒即係辣椒啊，唔係收埋兩袋俾你搞掂。擋在邊？知唔知點解兩塊刀片中間有3支火柴？當刀片割落你塊面嗰陣，中間會留翻一條反起嘅肉仔。最叻嘅整形醫生都亂翻呢條疤。問多你一次，唐俊喺邊？衰就正啱冇嚟搭霎嘅，又話5點翻嚟，成6點啦，5都冇見。喂，阿燦啊，湯煲好未㗎？得啦，係至好啊，收埋帶女朋友翻嚟㗎，啲送失禮人啊，我溝你人工啫。Hi Dad。哇，你叫我老豆啦，又蝦又的，冇罩忌㗎，唉。老豆。哇！喂，成浸蘇味唔該你沖涼啦，叮當嚟咗失禮人㗎。呢個係男人味。喂，你順下我意得唔得啊？你英國翻嚟未順過我㗎，啊叫你當差咧，啊你又辭職，轉工都唔緊要啦，做咩古惑仔呀？你教事都係一樣啊。雷落嗰陣啊嘛，哎呀，以前出嚟行咧多少講啲義氣㗎，而家義氣呢2個字咧，街邊寫上就識啦，啊！而家我有好大腦啊！阿蝦哥呢幾年咧就幾講義氣嘅，如果唔係，我唔俾啲根據㗎。我好肚餓，我食嘢啊！喂，唔好偷食啊！阿燦，今日有啲咩食啊？炸子雞骨肉，仲有其他餸。哇，好食啊！你好嘢，我好等啊！生。咩事？你個阿燦啊，認真抵食夾大件啊！佢話冇身份證啊嘛，2800蚊人工，我包食住，佢6嚿水嚇。老豆，你咁衰，因住我冇屎忽。我瓜埋啊，先至養得你咁大隻㗎。喂，叮當！喂 ，Simon！有異性冇人性真。是但你啦。好啊。我哋唱翻 OK 啦。打過啦。咦？今晚得嘢，翻到卡拉 OK 都唔知響唔響嘅。喂，整翻首下部 Happy Birthday 咧。唉，對唔住啊 ，This section is reserved for tonight。死鬼仔，唔好同我講英文啊！我俾面你喺度唱咋，啱啱輸10幾底，你唔好賴我把貨啊 Simon 都唔好同你哋嘈啦。呢度係我屋企，
你講多你好唔好？好。好聲啊，柏哥，真係好聲啊！死靚仔，你好打咩嚇？你啲面好啊！我大佬係蝦哥。呢年齡喺尖沙咀行出嚟，嗰笪大蝦個島啦，你堅定流㗎？係啊，柏哥，你大人有大量啊！即係我個仔唔識世界啫。你個死基佬都有仔啊？好，你兩張同我跪低，你舐你隻腳趾，佢舐你隻腳趾。叮當 ，call the police。靚女唔好喐啊！塊面咁靚，開個窿就冇癮㗎啦。你都唔好喐啊！嚇？邊個？啱啱出嚟嚇。搞唔到又冇人啦！喂，阿燦，你好聲啊，唔好整親阿炮哥啊嚇！聽到未啊？估咗燒咗你間鋪啊！我冇身份證啊！我諗咗你翻到嚟慣唔到我。對唔住，馬手，快啲！仲唔走？對唔住阿哥，喂，對唔住阿哥！死基佬，你好嘢啊！有一隻烏鼠喺度。阿炮哥唔關我事㗎。報警！唔係玩到咁串啦嘛？咁你請埋幅場，報警掃就。有得咁易？你同我老豆穿腳趾。算啦。喂，我喐！流嘅。唔好追啦！哎呀，流血啊！慣咗啦，我成日都流血。我係護士嚟㗎，不如你跟我翻醫院 check 下，起碼止咗血先啦。喂，唔得㗎，佢冇身份證㗎。唔緊要，我同你揾一張流嘢啊！流嘅身份證我都有張。黃燦先生，你食好多煙仔㗎？一日3包。我懷疑你有鼻咽癌。阿燦啊！去邊度啊？喐佢！你姐！你個仔條命要300萬嚟換，下24小嚟過水，或者切開9碌，俾住1碌你先。兩位。我哋揾蝦哥嘅。哦，好啊，請跟我嚟啊。佢哋喺嗰邊。叫俊哥啦，俊哥瘦咗好多，呢個袋紅咗好多。哈，3000細到個大蝦哥。以為你兩個識嘅，真係高聲嚟㗎。嗱，兩兄弟2年冇見，今晚唔醉嘅唔係男人啊嗱！你飲酒之前，我想你幫我做一樣嘢，去救你自己條靚。邊個啊？喂 Simon， 我識條毛英文咩？你講中文得唔得啊？我名叫西門發，我仔叫西門射雕。西門射雕，有收過咩？應該係上個月加入我班。佢俾大炮捉咗去，仲切咗個耳仔添啊！佢有冇響我啊？有啊，佢話佢響佢打多2件喎。咩啊？所以我戥你唔抵咯，蝦哥係嘛？嗱，2個鐘頭啊，你差唔多翻嚟，你哋唔好翻嚟啦。收到啊，大佬，走。係。我嚟揾杯。我陪你哋飲啦。喂，你啲在邊啫？我發晒人揾你都揾你唔到嘅。着草啊嘛，有個咪呢個咪賣。辣椒真係幾好賣。我
都想問。問我？佢唔係同你一齊走嘅咩？喂，你周我冇見過佢啊！都係發生咩事啊？喂，我呢個好似以前咁咯，晚晚追。而家啲嘢交晒俾我，你翻嚟好啊！有兩兄弟一齊打天下。唔怪之當年我起得咁快，喺呢2年你紮得好快，順風順水。同你對頭嘅人唔係意外死亡，係醉咗咗。你點知啊？而家係你等於2年前嘅我，你而家行緊我行過嘅路。盡管我讀得書少，我唔係好明。如果你安然遇作嘅，點知好個字？我希望你離開女威，另起路做。你係話威哥係佢叫我着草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佢咩都唔知嘅喎。阿招冇同我走，我收到風，喺失蹤之前，佢揾過你。夏哥，捉呢條冷淡喺邊啊？夏哥，唉，唔好講嘢啊！車水流埋咗佢啊！要咩啊，夏哥？要咩啊？要咩命啫？而家包青天啊！你出得嚟行，預咗有今日㗎啦！細佬又係不識泰山，夏哥你放過我啊！喂，你隻唔隻耳仔喎？我放過你，出咪俾人笑？我切翻耳仔俾你。嗱，要切就切細佬，制唔制啊？我叫晒啲人嚟睇㗎喎。唔得，做人最緊要光明磊落。一嚟懟冧佢，一嚟就放咗佢。你咁糟質佢同佢有咩分別啫？多謝大佬，多謝大佬。好，多謝水流埋咗佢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嚟，我代佢向你求情。得，俊哥你話點就點啊！放咗佢，唔好再騷擾個兩仔爺。如果唔係，我會親手懟冧。知啊，多謝俊哥，多謝俊哥。多謝大佬。嗱，聽住，啊，佢係我大佬，佢又講嘅等於我講嘅一樣。係大佬。呢件事我會查清楚。睇下，真係有啲家產冇查啊，行黑冇用。佢捧得你咁高，自然攞翻你着數。要貴你數，就要攞你條命嚟還。得㗎啦，我明㗎啦，過嚟揾你嚇。May I have the 太長唔記得。In English, please. 太長唔記得。Mr. Choi, you're the lousiest student I've ever had to work with. 喂，鬼婆，你唔好用啲我唔識英文鬧我喎嚇！我俾成1000蚊你一堂，我中國城都會玩得好開心嘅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讀翻多一次咧，我哋今日學嘅嘢，好冇 ？Yeah. I'm not a wise guy, but I'm not a fool. I'm not a wise guy, but I'm not a fool. Good. Close the door, please. Close the door, please. Very good. 喂，上次講嗰個 no 咩話 No risk, no gain. 即係唔搏就冇着數，係咪咁話 Correct. Yeah. 哇，咁犀利，咁叻嘅你啊！威哥。Uncle。蝦米，哇，講得咁準，啜翻啖先。爹哋咧？蝦哥入邊補咗英文。咁出位啊 ！Yeah。喂，咁勤力，咁早啊，威哥。生意淡薄，不離賭博啦，約埋班友糖水滾糖魚。啊，係啦，你係咪要揾我？要，雙人。拜拜。誒，呢輪食西洋菜喎。你咁樣及住我，梗係有嘢唔妥啦。冇，你有嘢唔妥啊？哇！我唔妥嘢多嘅真係。我尋晚同條女去九龍塘飲大咗，食起頭。唔好講嗰啲，我想去坐啲。辣椒揾你噃。乜你見辣椒咩？唔見咗成2年嘅咯喎。聽講喺日本揾緊食啊。哈！我話中國城對波打針嗰個辣椒啊，
你同我講阿俊個老婆啊？阿俊我都掛住佢。係咩？冇聽你提起過嘅。都係想戳我咁啊 I'm not a wise guy, but I'm not a fool。你想講乜嘢啊？你心知肚明啊！唔係擲咗想玩埋大佬啊！我而家多唔夠你行，做人冇大冇細，唔係玩好耐啫。快啲嚟㗎！咩事啊？擺埋出去。唔識聽中文啊 ？Call the door 啊 ，please！ 你班咪食塞迷，冇個有用。你呢班馬我嚟做臨記嘅啫，你啲精鋭部隊喺惠東。偉哥，你個底我起清晒啦。依家當紅當擲，身邊小人多，唔好咁容易聽人哋講嘅離間説話。我只有今日全靠你惠東班烏鼠嘅啫。我成日都好奇怪，自己點解咁好彩嘅嚇？每次大家對方梗有個主將啊，兩個主將都唔見咗嘅。哦，原來你幫我暗算佢哋，製造我一個永遠不敗嘅神話。我都好奇怪，我成日問自己大蝦，點解個打交神梗係企喺你嗰邊嘅咧？我而家終於知道，原來個打交神係你。你聽我講。你聽我講完先啊！係你推埋俊哥㗎，你揾人捉咗辣椒輪奸佢，毀佢容，敲俾佢手腳，我知。你用我個朵想俾個高經條水，我亦知。仲有啊，嗰個 FAB， 我咪 FBI 啊，有咁大沓我嘅 file， 我亦都知啊。咁你點解唔借我先？你唔驚我啲精兵啊？哈 ！No risk，no gain 啊！你帶我出身嘅。如果我唔公告天下，將你衰嘢爆晒出嚟，咁我係背負一條殺大佬嘅罪名。所以今日咧，我係堂堂正正咁同你講，我同你一刀兩斷。我而家唔妥你，我睇大雄進咗同阿姐報仇。你好嘢。Get up， call the door please。超廿毛啊，唔識英文嘅。唔該你走。我為咗你先翻嚟。我都唔係以前嗰個人，我而家係個白粉婆。我而家咁嘅樣，夜晚見到我都要暈到喊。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。雷威，係咪雷威啊？做個感冒仔，做班人，佢折磨咗2日。
好似過街老鼠咁，周圍走，周圍病。咁你點解要睇佢？點解啊？佢打斷咗我隻手一隻腳，我而家隻左手拎重嘢都冇力啊！一翻風落雨，嗰種腰心腰肺嗰種痛，我又唔可以去醫院，最後8分，做咩啊？我曾經諗過死幾次，但我同自己講，我要留返條命。因為我想見你，真啊！對唔住啊，翻去大陸打傷咗人，俾公安拉咗。我坐監裏面，我即刻翻嚟㗎啦。我唔想。望住我唔緊要㗎，你望住我啦。我唔想啊！你認得佢哋嘅，係咪？你定得佢？點算啊？我哋幫唔到手㗎啦。見到你，我會好開心。應承我。邊個？法網估唔到，我同你都變咗雙人字。啊！你話劫後重逢係咪應該賀一賀佢先？啊！你唔使驚，大蝦係我哋嘅人嚟。唔係啊，佢係女頭馬嚟嘅，走啊，唔好信佢啊，走！阿嫂，我用蝦米條命，我哋保證，當日嘅事我一啲都唔知嘅。嗰陣時我以為雷威個好大佬，但係而家反咗面啦。我同黑豹兩度講晒嗰啲衰嘢出嚟，你阿公都話唔幫佢，佢而家真係隻過街老鼠啫。我會同你報仇。唔好啊！算啦，唔要報仇。我見翻你，我只想過條安樂日子啫，好唔好啊？嚇！得啦，嗰啲嘢等我做得啦。不過而家你兩個咧就欠我啲人情，有2件事我要你去做嘅。第一，阿嫂你要去戒毒；第二，阿俊哥你要快啲去醫好啲 cancer。咩事啊？初期鼻癌，我冇睇醫生嘅，冇事。放心啦，我一定會醫翻好嘅。搞錯你啊！男人老哥斬我波斬唔起㗎你啊！未食飯啊？你講啊！好。大廈，你成日去踢波㗎？係啊，我慈雲山大㗎嘛，得閒咪翻上嚟踢兩腳啦。呢份人都紀念夠喎。斬啦！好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係咪英國翻嚟㗎？英國人唔識踢波嘅咩？你係咪當孟加拉啊？帶埋小波睇住佢，叫佢練個球。斬50次都斬唔到，你幫我斬死佢！話你走，練啦，練波啊！黑哥，雷威嗰邊點啊？雷威啊！打個電話。喂，照計劃做啊！
雷話想投降喎，佢份人冇咁順攤。我知，所以我淨係想佢一個人嚟，我擺500人等佢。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仲有嗰邊有好幾個人及住你，睇路啊！夏威夷拉冧佢。喂，你點啊？有俾你睇。冚家產啊！來一塊嚟暗算我㗎嚇！對唔住啊！喂，冇打我啊！阿哥，飲茶。話晒都係你帶我出身嘅，呢杯茶我哋兩份飲，敬你啊！阿哥，呢鋪我一敗塗地啦，你邊度路我行好嘛？威哥。我諗你都係離開香港出嚟周圍行下啦，不過呢幾年最好唔好翻嚟。下一個下邊好多差佬嚟緊喎，預咗有人報串㗎啦，大家依家係散馬。係，散馬。阿 Sir， 呢個真係冇所嚟喎，你睇下，行埋邊，行埋邊。你打我，打我！你，走啊！捉唔捉到你？哇！使唔使咁搭啊？兩個開緊 party， 好多女好索。有冇興趣揀翻件啊？你好嘢，收隊。Yes sir。而家先知我好嘢啊！哈！收隊。Yes sir。叔叔，你唔開心啊？哇！啲女幾狼啊，連繩都掹斷埋喎，兒童不宜添。唔好意思喎，累你孭鑊添，哈！阿哥，快啲走啊！我還未走。
原來就係你個金毛仔去到辣椒同阿俊哥而家咁。等我送你翻荷蘭食豆啊！死啦你！好撚鬥係嘛？我請你食子彈好過啦。起身啊！起身啊！起身啊！喂，阿邁，我出去！冇開槍，冇啊！嘣！鬼仔，你過嚟，我對冧佢啊！唔想我殺佢好嘢，跪低向我叩頭啊！開啊！好，放你走，放你走。聽日做人老婆噶啦，要開開心心，知嘛？嚇！一梳梳到尾，二梳白髮齊眉，三梳兒孫滿地。啊！開花富貴，開花富貴，啊！鏡年親親熱熱啊！係啦。係啦，親親熱熱仲恨死人啦，係嘛？你哋話係嘛？係啦，親親熱熱啦啊！今晚照例我唔喺度過夜噶嘛，聽日註冊處見。誒點啊，不 Sir？開咗。我都話咗我不在場證據啦，
我尋晚同呢個3個大狀一齊鋤碟，你屈我唔入嘅。雷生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我哋走。梗係走啦！一陣除呢度，都唔知阿北 Sir 點樣忍。啱咪住？哦，我明啦，原來震除阿北 Sir 你自己嘅，唔怪得忍到啦。喂，黃大壯，乜你咁遲嘅？佢幾個幫我搞掂咗咯喎。我今日嚟唔係保你㗎。咁你嚟做咩啊？嚟數走你個冚家產咯！你假仁假義、走私販毒，害完一個又一個，你呢啲人啊，遲早天收你㗎！黃大壯，你想誹謗罪噃？你告我誹謗啊？我同你打官司打到97啊！睇下到時啊，嗰啲法律仲可唔可以保住啲冚家產？你以為外國黑社會就得啦？氹你落搭，到時炮製你啦！飲你杯咖啡啊！我呢杯咖啡請你飲㗎。你夠姜就喺我屋企呢度懟下我！不是啊，你睇到啦！我乜都睇唔到啊！阿黎生，你試咗晚先，我哋喺度等你啊！家產冇鬼，呢個冇鬼遲早立埋啊！俊，唔好殺我！對唔住，北 Sir， 唔喺度殺佢，根本上冇叫。嚇！殺我啊！我預咗啊！北 Sir， 着避彈衣唔犯法嘅係嘛？傻仔嚟㗎！你啊你啊！冇鬼睇我啦！我有事，得，拜拜。不要，走啊！快慢啲！ Hey, what's going on? Sir, let me handle this. Okay.喂，冇打落嚟！劉俊，攞俾槍！你唔好亂嚟啊！嗱，Don't shoot！ Don't shoot！ 如果你跟住嚟，我懟冧佢啊！ 我好驚啊！ 爸
彈係咪？使唔使我借幾粒廣心子彈俾你啊？不過有都冇用啊，一定打我唔到噶。幫我個把姐啊！對唔住，冇電啊！小姐，我哋夠鐘閂門啦，不如你 book 個時間再嚟過啊！佢唔會嚟。